大家好，我係 Peter。今日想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 Genus 出嘅accessories for 翻呢個 DSLR 嘅。咁大家見到嘅包括係呢個 shoulder mount 啦、forward focus 啦，同埋個 matte box 嘅。咁我先講一講個 shoulder mount 啦。咁我先前其實我已經有個 review 講關於個 shoulder brace 嘅用途啦。咁即係大家最主要都係用翻即係令到你嘅 handheld shot 係更加穩定啦。咁當然啦，佢都一樣會有 free contact point 個 concept 嘅，就係喺你嘅膊頭啦、你兩隻手柄啦，或者係你其中一隻手擺喺 forward focus 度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其實 shoulder brace 同 shoulder mount 最大嘅分別咧，其實就係佢喺後邊咧，佢會多咗個 counterweight 嚟 balance 翻部機嘅重量。咁令到咧你兩隻手嘅重量咧，即係你部機嘅重量落去你隻手咧，會相對嚟講會輕好多。咁令到你即係你 handheld 嗰陣時會相對嚟講會方便啲，好似而家我單手其實個感覺上高都唔會好重啦。咁成套 system 你會見到相對嚟講會比其他牌子嚟講會簡單啦，同埋會容易去 set up 嘅。咁講完個 shoulder base 之後，咁當然講一講個 matte box 啦。咁我點解我需要用 matte box？ 特別係 for 翻 DSLR 咧，因為有啲情況大家都想希望，例如 create 個 depth of field 啦。咁但係 create 個 depth of field， 你就知道啲 DSLR 嘅 sensor 就非常之 high sensitive 嘅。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你需要用 ND 去減光，而 create 一個大啲嘅光圈，而 create 一個淺嘅景深。咁當然啦，咁你需要一個matte box 啦。咁除咗遮光之外，咁其實本身個 French wrap 你亦都可以冚翻喺度。咁例如可能你走嚟走去啊，或者可能話例如落雨啊，或者有啲情況之下嘅話，其實你可以放翻你一啲 extra protection 啦。咁講完呢個matte box 之後，咁當然個 forward focus 啦。咁先前咧我哋亦都講咗啦，點解我哋需要用個 forward focus 啦？咁喺翻 DSLR 嚟講咧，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個 DSLR 個 focusing 嗰個距離咧，即係例如可能話，例如由10米去到20米，去到30米，其實好短嘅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想每一次你都要好準確咁樣去揾翻嗰個 point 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你係用手動嘅話咧，當用你隻手去做個 focus 嗰陣時咧，會相對嚟講會難好多。咁當然如果你用咗 marking disc mark 咗個 marker 之後咧，其實基本上咧，你每次可以係100% 可以係 in focus sharp 翻落去你要嗰個位嘅。咁所以點解就呢個 marking disc 同埋個 forward focus 咁有用啦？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 review啦。